書法啊，或者係詩詞歌賦呢啲咧，好似上一輩嘅嘢喎。咁但係唔係㗎，原來係可以好 in 㗎。喺我身邊嘅就係兩位年青人啦，佢哋參加書法比賽咧，係都係得獎嘅。咁啊，首先咧同今次比賽嘅負責人林生傾下偈先啦。呢個比賽咧個宗旨係咩嚟㗎？嗱，其實我哋搞呢個全港中學生嘅視覺藝術創作比賽咧，其實係有兩個宗旨。一方面咧，好希望中學生提高佢哋嘅審美能力啦，培養佢哋嘅學習興趣啦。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希望社會各界咧可以喚起佢哋對中學生視覺藝術教學嗰個支持嘅。咁嗱，我哋今次視覺藝術比賽咧係有3個項目，一個咧就係攝影啦，一個咧就繪畫啦，同埋今次我哋介紹呢個嘅書法。咁就係希望咧不同興趣嘅中學生啦，可以透過一連串嘅活動啦，可以有一個交流嘅。係啊，潘生，今次呢個書法比賽咧，你就係評判之一啦。咁其實書法呢樣嘢要講靚唔靚，好主觀嘅喎，有冇啲咩客觀標準㗎？你都可以咁講話幾主觀㗎。所以宋代蘇東坡佢都話長短肥瘦各有態，玉環飛燕誰敢爭。但係其實書法如果係基礎嚟講咧，我哋都有要注意嗰個剔勾點畫嗰個力送唔送得到，而牽涉到力嘅問題咧，又牽涉到個中鋒攞得多唔多嗰個問題。咁再加上我哋每一個字咧都有個結構，語字之間咧應該將佢引申落嚟咧都有個行氣，由行氣咧就會變成一個通篇嗰個章法佈局，咁都係有一個標準可以要求嘅。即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啊！問下兩位同學啦，點解你咁有興趣寫書法嘅？其實好多人都應該聽過啦，字乃人之衣冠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應該係學得一手好字嘅。而且咧，書法係我哋中國嘅國粹喎，所以我哋就更加應該要去學識佢啦。Lady 咧？咁就係因為小學嗰陣咧，咁就要交雜字啦。咁媽咪就想我寫得靚啲，咁就帶我去吳老師嗰度學書法。咁後尾越寫越好啦，咁有咗信心，咁就變成咗興趣啦。咁你覺得咧學寫書法之後咧，對自己嘅成長有咩幫助啊？其實咧，除咗學書法，除咗咧係可以訓練到我哋有耐性啦。我哋可以用平常心去寫啦，令到我哋安靜啦，同埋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更加有自信心㗎。我都同意啊。咁其實自從學咗書法之後咧，咁我個人就比較活躍一啲。咁我學識咗做每件事都有耐性啲啦，同埋個人自信心都係增強咗好多。呢個時候咧，你哋介紹下你哋得獎嘅作品啦。我嗰幅咧，我就係用咗楷書裡面嘅顏體去寫啦。咁咧，點解我會選擇用顏體咧？其實咧，就係因為顏體咧就比較係圓潤啦，咁就有勁啲，咁就睇落去咧會靚啲嘅。咁我嗰篇咧就係其中一篇，我就亦都係用咗顏體去寫嘅。咁另外一篇咧，我就係用咗行書啦。咁就冇話寫邊一個書法家嘅字體。咁因為我學呢一種字體嘅時間都比較短啦。咁今次比賽咧都係試下用呢種字體去參賽嘅啫。雖然學咗唔係好耐，都可以得獎，都幾開心啊！嗬。係啊。係啦，潘生啊，咁如果小朋友咧，佢哋通常就比較心散啊，唔可以專心同埋跳紮噶嘛。咁點樣有啲咩方法可以等佢哋可以即係心平氣和咁樣喺度練字咧？其實小朋友佢都會有寫字嘅，但係佢啲字最初嚟講咧，就正如蘇東坡所講咧，佢話我哋話天真爛漫是唔是？咁但係我哋希望用文房用品啊或者各方面係吸引佢嚟寫書法，譬如不同嘅大細。咁當然我哋都希望佢本身對於呢個學問咧係要有決心啦。咁自己咧喺練習嘅過程之中，正如兩位得獎者一樣咧，要有恆心。咁當然佢對個導師咧又要有信心。好啊，不如呢個時候咧，兩位同我哋即席揮毫啊！潘生同我哋解釋下佢哋即係寫嗰個功架點樣去？因為時間關係，佢哋都係寫一個字嘅。咁冠軍咧就會寫個毅字啦。咁你會發覺佢哋有一個共同嘅優點咧，都係運筆比較慢。一個就係寫呢個行楷書，一個就係寫呢個楷書咁其實我哋學習吊筆咧，都希望係可以咧騰空能力咧比較慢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啦。同埋最好佢哋一路寫嗰陣時，配合埋個呼吸咧，就有呢個氣功成分啦。咁你會發覺咧，佢哋都係用同一支筆咧，一陣間咧佢會寫埋嗰個題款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要求咧，一支毛筆可以寫8個粗幼度。咁阿潘生，不如你評下希文佢嗰個毅字寫成點啊？佢個毅字咧，其實佢都寫得幾有法度㗎。因為喺一個成張宣紙裏邊咧，佢都係寫喺中間偏右少少。點解咧？佢特登預一啲位咧，即係而家去提緊款啦。咁咧係要嚟提翻佢個名。
上其實佢係即係佢係諗咗個大概係會有㗎，會有㗎，但係你會發覺佢四邊咧都有空位嘅。即係話俾我哋，因為視覺藝術一定係我哋睇上嚟係要舒服嘅。咁你發覺黑色加白色，稍後我哋再配合埋個印章嘅一點紅色咧，呢個就係我哋書法個表達方式嚟。係啊，真係非常之犀利嘅，不愧為係得獎者啊！咁啊，今日咧多謝晒咁多位上嚟接受訪問，我哋節目時間又夠啦，要講拜拜啦，一齊講好嗎？好啊，拜拜。